各位乡亲大家好，又来到天堂的时间呢。我是王正祥，一片是潘先生，一片是蔡先生。今日要教大家人的运动呢，是刺激导演，向乡亲呢看下来天堂一下。今教乡亲的通常呢是生长功法、运火归吉。今日呢，首先我哋两只手呢，同放下来，两只脚呢。中央打开来，打开了过后呢，我哋呢两只手指对准来，对准来过后呢，我哋呢看它坐下去，我哋咁样膝头吸放起来，我哋呢双手蹦上来，当我哋呢胸前嘅时候呢反掌，膝头透出来，撑上去，我哋呢手把掌继续拿上去。到也时间，我哋是把坐下去，我哋呢手呢双手向后背两只手标下来，标喺到呢，我哋眼神是把面，标喺到我哋呢腰嘅方向，标到腰嘅也就跌一下，腰嘅是把搓手来哈，我哋呢下再按数，过後呢，我哋呢雙手沿到我哋呢帶脈，到我哋呢肚臍方。到也時間，我哋呢胸前是把標上來，睇它坐下去。我哋呢雙手呢沿到我哋呢標上，沿到我哋呢肚臍，到我哋呢雙腳嘅內側坐下來，眼神引前下去坐下來，到我哋呢腳盤方，夾到我哋呢腳盤，思維面放下去，鼓放起來，鼓下去過後呢，我哋稍微停一下。過來，我哋再標上來，眼神頭那前下來，我哋呢思維面頭放起來，打出來講，我哋呢手指相對準來，膝頭蹦上來，我哋呢腰骨一節上來，到也時間，我哋呢雙手呢再托放起來，吸不到來，吸不到我哋呢眼珠面嘅時間，到我哋目睭膜方，用我哋呢雙手嘅手氣，用我哋呢雙眼，到我哋呢雙眼加到18手，過來反掌，手把掌翹下來，放下來，膝頭透出來哈，眼神打出來，過來我哋再一次嘅時間呢，我哋呢手把掌。好，然後呢，我哋手是相對蹦放起來，膝頭吸放起來，吸不到胸前的時間，我哋反掌的時間，膝頭透出來，向單方，手把掌向單方，印掌上去，掌喺到我哋呢頭拿單方的時間，看下坐下去，眼神是把面，兩雙手呢向落背打開來。手把掌呢，標喺到我哋呢腰嘅方，因為我哋呢手心呢是把穩上我哋呢腰嘅，我哋呢下最啱數，數過後我哋呢雙手沿到我哋呢帶脈，到我哋呢肚臍方，我哋呢胸前標下來，企啦下標上來，我哋呢雙手對我哋肚臍方標下來去，到我哋呢兩隻手。坐下來，對我哋呢腳嘅內側下來，到我哋呢腳盤方，再鼓下來，稍微停一下，過來我哋呢思維面放放起來，手指相對，蹦放起來。眼神一節放，膝頭向上去，蹦上來時間，眼神打出來，我哋呢手把掌再托上來，再吸不到我哋呢目睭膜方，眼珠同目睭膜嘅隻嘢，用我哋呢雙手呢手氣來用我哋呢眼珠，我哋呢眼珠呢感覺到手啊，過來我哋呢手把掌反掌。放下來，膝頭透出來，也係運火歸吉哈。過來同觀眾朋友解釋咧，一節一節咧解釋過來呢，更加注意嘅地方，
我等两只数字相对的时间，我等也思维面错到，像错灯一样的错到，错下去的时间，我等蹦上来的时间，吸到胸前翻转的时间，起头出来，注意的时间，我等手拿上去的时间，喺我等咧手巴掌向手心向东方。多呀时间呢，天我等向后背。向後背是把我行去，眼神是把彎彎。唔係講我哋向東方嘅時間，注意地方係，原因我哋咧腳打過出係安尼注意哦。我哋咧腰骨會壓到，我哋眼神會唔相干。對我哋咧思維面坐下去，坐等嚟用嘅下去，下去嘅時間我哋咧舌頭快向前面一些，天天咧一節一節，對我哋咧兩骨一節一節放起來。到下嘴眼，頭拿是把我放嘅。下來嘅時節，我哋咧做表下來嘅時節，我哋咧腳已經撐對到天嚟下，我哋做表上嘅到一隻嘢時節，同樣天天嚟向後背，兩隻手雙手咧疊不到我哋咧腰嘅呀，雙手疊不到我哋咧腰嘅呀啫，稍微同樣，過嚟我哋注意時節。我哋疊嘅牙時節，原來安尼時節，哇呢，安尼唔對號，會壓到腰嘅，我哋會眼神重量會大風橋，我哋一隻思維面啊坐下去，我哋舌頭是把曲向前面，我上去時節，我哋我上去時節，我哋撐對我哋咧腰嘅，我哋都唔係輸手，過嚟我哋咧下嘴硬數嘅時節。下嘴硬數嘅時節，對一隻嘢，下嘴硬數啊，對一隻咧，冇了，安尼過危險，我哋咧頸肩骨也會過危險。我對我哋一隻下嘴硬一隻數行嚟，對我哋下嘴硬嘅數行嚟，數行嚟過後咧，我哋咧雙手對一隻嘢嘅呀，也有嘅大麥，人講虎頭一隻有嘅麥路，兩隻手麥路。撞喺到肚臍方呀，過嚟我哋一胸前呀呢，天天嚟表送嚟，表送嚟過後呢，我哋係無法度嘅，我哋對一隻一徛啦，一隻送喺後背去，我哋呢雙手呢，但慢慢嚟表送嚟，然後我哋呢徛啦，腳嘅內側，坐下嘅時節記得咯，唔係按你數嘅下哦，係對我哋眼神兩骨。一節一節下去，喺我哋咧眼神帶數，一節一節下去。腳嘅內側，有一個筋路係管嘅筋路，內側下來多一隻一腳行嘢，多一腳，有人講我都無法度特別多一樣嚟咯。我哋顧下嘅時節，記得有人嘅眼神無法度顧下我安尼，安尼唔怕我哋咧，我安尼腳掌安尼樣嚟。唔怕喺無當我哋咧腳掌嘅可能眼神向前面傾一下，也係可以。本眼神個舒服地方都可以嘅。放起來嘅時間呢，記得講我哋兩隻手撐對我哋嘅腳盤，思維面先放放起來。也要注意嘅地方都思維面放好啦。放起來嘅時間記得我哋一般嘅人嘅習慣話咧，頭拿也將近會側放起來，眼神話咧放起來。安尼講無理想啊！我哋咧頭拿線向陽傾下來，對我哋咧思維面一節一節眼神，安尼一節一節放起來，一節一節放起來，放起來當我哋眼神打出來，手拿放起來，也要注意嘅地方係咧，手拿放起來時節安樣咧，我哋咧思維面放下去，手呢天天咧去放起來。特別當我哋咧手，當我哋咧冇做面一隻嘢，我哋咧雙手又收起嘅時節，有人講得多嘢就係冇做殺，其實冇做唔冇殺，因為唔係殺對咧，我哋咧收起冇法度去引導我哋咧眼注意，也主要係我哋咧手嘅收起，引導我哋咧眼注意嚇。仲係是如果到收起多嘅，打反轉。起頭出來，雙手慢慢嚟變下來，也係一個對動作，也注意地方，我所講過嘅，唔係注意時節，
哋亲下去同扶下去，腰骨唔好压到嘅地方。更加呢，连续动作来同向前做讲一下。连续动作嘅时节，手呢，装起来，头放起来，思维面放下去，头放来吸起，吸到胸前嘅时节，翻转嘅时节，起头吐出来，再拿上去。拿上去呢，我哋呢思维面坐下去，坐下去过后，我哋呢双手向落两边标下来，标下来搭到我哋呢腰嘅，搭到後18到到腰嘅時候，就下再啱數。雙手呢，沿着我哋呢帶脈，到我哋呢肚臍後，胸前變上來，企落下變上來。我哋呢雙手沿着我哋呢兩隻腳坐下去，到腳盤後，思維面放下去。放下去過後，一下我哋呢思維面再盪上來，四肢相對，再我哋呢眼神一節一節打出來。眼神打出來過後呢，我哋呢雙手再吸起頭向來，當我哋呢眼住目住目向，也讓我哋呢雙手嘅手氣，當我哋呢眼住向，慢慢嚟再反轉。變下來，起頭吸下來。操到嘅動作向前記得咧嘛？喺記得呢，停頓嚟做，接下來我哋揾新嘅動作嘅咯。更加教他今日嘅動作呢，係拖掌旋腰。我哋更加呢，停頓我哋嚟做，我哋呢雙手變下來兩隻打開來，打開來過後，我哋呢雙手呢搞出掉放起來，掉放嚟時節，我哋呢坐18坐下去，我哋吸起吸放起來。同樣當我哋呢胸前向嘅時節，反轉嘅時節，起頭吐出來，我哋呢雙手撐上去，撐上去時節，我哋手稍微呢坐下去一下，像我哋吊做乜嘅，像我哋吊燈桿樣嘅，我哋稍微眼神坐，思維面坐下去。過來我哋做一轉腰骨嘅時節呢，我哋起頭吸包嚟，吸包過後。我哋腰骨打張嘅，我哋對企啦下去，到中間嘅時節，我哋張定天咧，我哋咧雙腳咧兩隻腳趾扭向嚟，我哋腳掌我哋天咧腳趾翹向起來，翹下過後咧，我哋腳趾變上嚟。眼神呢，再向另一邊打向起來，眼神打出來，天天嚟上來，上來過後我哋呢腰骨變上來，一度會張，我哋今日要做為右邊，今日我哋今日做左邊，所以我哋今日起頭吸放起來，轉左邊。
左偏转张的呢，我哋亲下嘅时节对我哋呢徛啦下天天的下去。松树到头前的时节，撞喺天下下吼，我哋呢两只脚翘上去来，脚趾翘上来，停留一下，我哋脚趾再变下去，我哋呢松树再向另一边。眼神大方起来，慢慢的打出，打出过后，我的眼神变松来，松左右做下来，松树再大方变下来去，变松的变下来。更加呢，拖上旋要我哋同他人做嘅分解动作，分解动作呢係記得。我哋松树撞起來、托起來嘅時節，我哋拿上嘅時節，我腰骨一牽，天點我按你腰骨轉嘅時節，我喺企按出，我按你轉，天我喺那隻魔術啦，天係對我嘅切頭，你看我嘅切頭嗬彈出，我嘅切頭會痕，因為我哋轉嘅時節切頭會痕。尤其啲轉嘅時節，注意哦，唔係打出嚟轉，貼我哋呢十字韌帶嘅樹上，我哋呢28坐下去，轉嘅時節要對下隻腰骨轉下去，腰骨轉過去時，有人講我腰骨冇法度轉難睇，唔怕，唔可以轉到那都轉到嘅，轉下嘅時節貼一點，我哋一前下嘅動作呢貼，我坐到要講，我講過嘅，對一隻耳，徛啦，按嚟前下去。前下去，那會同我哋呢背囊線，同我哋呢頭拿也隻意，那會存一個順暢平嘅一個動作。唔係對我哋按嚟下去嘅時節，我係對我腰嘅下去，注意看下，我係對腰嘅下去嘅時節彎呢。按嚟時節，我哋呢腰骨呢冇法度順暢。會變呢唔叫叫，本來會叫叫，無法度嘅。按我哋呢力量呢會點呢？會點我哋呢切頭行，會點啊？我哋呢力量會點按呢好嘅，按呢好嘅呢會對我哋呢腳冇爽快，所以要注意嘅地方。我哋前下嘅時注意嘅地方係點我哋呢腳，所以喺下嘅時節，講係為嘅動作係注意嘅時節，我哋對一片會下去，我哋喺下嘅時節，我哋對睇啦下嘅時節。有冇？有人話呢？注意哦，按呢喺我哋呢樹跌下來嘅，我哋呢下轉硬一隻煙已經10度嘅，嚇10度嘅冇法度變鬆，唔條那按呢順暢上嘅，我哋呢樹一跌個定義講好嘅。都有中間嘅時節，有人講啊對唔到天啊一樣嘅呀，唔怕。對唔到天啊！我哋可以用樹枝長短嚟，我哋呢腳趾扭上嚟。有人講我冇法度扭腳趾，我按嚟，我扭腳趾。其實也唔變下嚟，我哋扭腳趾嘅地方呢，係同我哋呢思維面向後背坐下，向後背綁。我哋呢後背腳掌間，我哋呢腳掌間綁痕有個好處。都講啊，我哋呢腳掌間會變鬆，我哋行路嘅時陣，我哋呢腳會加個強鬆，也係我哋無法度安尼變喺天下下嘅時陣，我哋都用樹安尼翹上去來，翹上來講，我哋呢思維面向後背，也係一種嘅方式。我哋會幫我哋呢腳掌間綁痕，等到我哋變喺嘅時陣，我哋行路嘅時陣，我哋呢腳掌間都會變鬆。過來我哋下去嘅時陣。我哋喺翹腳嘅時陣，喺腳趾扭上來時陣，注意我哋呢頭拿下最啱唔可以按嚟，唔可以按嚟哦，做乜唔可以按嚟？貼一點，我喺頸肩骨10度嘅，講我按嚟扭嘅時陣，我係按嚟，我哋呢眼神嘅力量點嚟，我點我哋呢頸肩行同我哋呢樹行肩頭行呀，按嚟我哋呢眼神我講冇按爽快。我哋做嘅時間，我哋呢頭拿變鬆來，腳趾扭上去來，變鬆嚟過後，我哋轉嘅時間再托頓，轉嚟到另一邊。上去來嘅時間，注意點，放來嘅時間，
我哋本來都安尼，放落時節唔可以安尼哦。好，我哋一放伊落時節唔好安尼，因為安尼我哋咧腰骨同我哋咧舌頭也會貼實啲，所以我哋放伊落時節，我哋啲樹啲耳公項，對內放，對內項，對一隻頭內項。像乜嘅？像我哋去釣魚嘅時節，我哋咧釣邊有冇？對面項，對面項安尼fin項安尼放伊來，唔好對，唔好安尼放伊來時，唔好對腰骨安尼放哦。對腰骨放，我哋咧腰骨一節一節會唔爽快，所以我哋安尼下去一放伊來時節要注意點都講啊，一放伊來要對我哋咧書包重要者，對我哋咧書字，我哋咧書字先放。數字帶我哋咧頭啦，帶我哋咧眼神打出來，腰骨表上來，一次眼都會長嘅。我哋右邊要做，左邊也同樣要做，左邊下去，同樣安尼下去。到前面，我哋咧數碼圖搭個天啊下，我哋用數字傾，兩隻腳翹向起來。翹向來過後，我哋咧思維面會輕輕，我哋咧腳掌筋會輕輕，也係正確，吼。安尼會幫我哋咧腳掌筋，但係會表送，表下來嘢，表下來過後，我哋咧兩隻手再轉向來，向另一邊。初當我講過，一放伊來嘅時節，一對我哋咧書包裝先，我哋咧數字也就以書包裝也就先放伊來，帶我哋咧眼神。放伊來打出來，腰骨表上來一次眼就會放伊來，啊，也係一個動作哈，所以也係我哋左邊右邊左右邊做好嘅，我哋那一個循環。過來呢，我哋同觀眾朋友講嘅呢，嚇我哋嚟做一個連續動作，連續動作呢係繼續講啊，我哋示範一個嚇，唔但上前要記得啦嚇，示範繼續嘅動作。人家創作做嘅多樣，鄉親記得冇？喺記得呢，聽到我哋好好來運動，我哋嘅眼神同精神會更加好。天堂，下一次哪來了？